電腦壞咗啊！死佬點嘅？佢未必係想你修理佢嗰部電腦嘅。佢講咁辛苦咧，佢可能只係想你同佢講一聲。咁啊，頭先咧就係講我哋嘅朋友啦。咁啊，今次講個就係我哋嘅真實個案啦。自然係咁，有一次咧，我就去買牛雜外賣啊。咁啊，當時 Felicia 咧就千吩咐萬吩咐叮囑我咧就要走快。係啦，走快咁啊，去到走快，咁我一黐咗個肺。咁我去到鋪頭嗰陣時咧，咁我就嫌麻煩啦。咁我心諗，你唔食肺我都可以食嘅啫。咁我就冇嗌到佢哋要走快啦，係啦。咁我翻到去咧就俾佢發現咗之後咧，咁就佢有冇頂你個？可能佢想打我，揼你個肺。係啦，咁佢知道咗我唔開心啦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就覺得好委屈啊！我咁辛苦買完多外賣翻嚟俾你嘅時候，你點解要黑我面咧？我覺得吃力不討好啊嘛。冇錯。咁我當時就係咩粒聲都唔出啦。唉，咁啊，大家睇熒光幕已經見到呢個叫咩叫死狗咧，已經充分演繹咗出嚟嘅。好，死狗事件可以繼續嘅。咁啊冇啊，真係就嬲爆爆啦！咁但係肚餓啊嘛，咁我都想快啲完咗件事，咁我哋可以繼續食飯噶嘛。隔咗一陣之後咧，就係 Felicia 先開口先嘅。咁我哋就當然啦，佢開完口之後，我哋就好快又冇翻事啦。咁其實你嗰陣時係諗緊啲咩嘅咧？當時我就見到 Billy 好無奈啦，咁我就更加唔開心啦。一嚟我覺得我嘅需要冇被尊重，冇被重視；二嚟我見到 Billy 因為我而唔開心咧，我又好嬲自己喎。咁跟住我就做咗幾下深呼吸啦，然後我就多謝欣賞翻阿 Billy 佢買我中意食嘅嘢俾我哋食啦。跟住我就再好平靜咁同 Billy 解釋翻，因為之前我買過啦呢一間嘅牛雜，如果唔同佢講走費嘅話咧，會有成7-8嚿嘅。咁要佢食嘅話咧，佢都食唔到咁多㗎，咁我唔想嘥咗啲嘢食咁樣咯。咁跟住之後我哋就笑翻咁樣一齊食翻嘢啦。其實嗰下咧，我都想行第一步，但係你知啦，我都冇做錯㗎嘛，我成日覺得我自己冇做錯㗎。咁就後尾佢講完之後啦，咁我都覺得好神奇嘅。其實可以好簡單咁就可以解決得到啊。咁啊，華山，拜託你拆解下究竟個中有咩原機先。呢個係經典嘅，呢個差唔多係人類歷史上所有，無論係親密關係、夫妻關係，甚至死黨伴侶或者做生意合作伙伴，都經歷過呢個場景。我哋一齊試下拆解，啱啱聽到呢個講好精彩嘅。Felicia 講出佢嘅需要，天經地義啊，合情合理啊。如果唔係有7-8嚿費食唔到咁多噶嘛，咁你幫我手，我提出呢個咁卑微嘅要求，我都冇其他嘢，天經地義啊，翻到嚟居然做唔到，不可能。而從 Billy 嘅角度，係 come on，你呢啲幾嚿費我唔可以食埋佢，使乜咁麻煩啫？我已經大費周章幫你買埋每日送埋上嚟，送上門，你仲想點？居然你就因為咁而黑面？我點同你相處啊？你連欣賞一句都冇。你平時講咩話？欣賞正向出發點，你全部冇晒，我咪覺得好沮喪咯。嗱，依個好經典。而個關鍵位係咩咧？我淨係啱聽到 Felicia 講咗句好關鍵嘅。佢本來覺得好唔開心、好失望、好傷心。點解你達唔到個要求咧？但係跟住有一句就咩啊？如果你翻帶聽翻，佢話 Billy 因為我而唔開心，於是我更加唔開心。嗱，呢個就係咩咧？生命所有嘅力量就係我揾到比我嘅感受更大嘅價值，我比我生命更大嘅價值。我哋所謂 focus out。因為如果喺自己身上咧，其實大家都唔開心嘅，亦都正話講得好，冇做錯嘢喎，兩個都冇做錯嘢喎，而大家都活喺自己嘅世界，大家都信咗自己嘅感覺，大家都用自己嘅感覺以己度人，坐井觀天，用我嘅角度去睇嘅世界，渴望其他人滿足我嘅期望。當雙方都渴望對方用佢嘅方式去滿足佢嘅期望咧，大家就會好辛苦啦，因為唔會有兩個人一樣噶嘛，係嘛？咁所以個關鍵位就係 Felicia 能夠體諒對方因為自己嘅緣故而唔開心，而留心佢嗰句係佢跟住做咗幾下深呼吸，然後就去 appreciate 翻對方，同翻對方去溝通。咁呢個就係由 focus in 去到 focus out。由我嘅感受係大晒，我活喺我嘅感覺裏邊，我渴望你嚟到滿足我嘅需要，你欣賞我，你愛我，你嘉許我，你讚我，等等等等，改為我唔係大晒嘅。任何關係成功，必須要放低我嘅me，放低我嘅自我中心，堅持我尊重我嘅感受，我尊重我需要，同時我會確保我聽到你嘅需要，我可以唔認同你嘅需要，我甚至 I can totally disagree。
with you， 即係可以完全唔認同你，同時我都要讓你嘅需要被尊重、被看見、被聆聽。我要確保我係 feel 到你嘅需要，然後我就能夠講出我嘅需要。所以我係站在你嘅角度去講出我嘅需要，而唔係淨係Billy我要點啊？你點解咁？而唔係只係我站在一個道德高地就去攻擊對方、譴責對方。當我能夠聽到你嘅需要，而從呢個位置去講出我需要，呢個就係雙贏啦。所以唔係淨係講我，呢個就能夠去到溝通一個比較高嘅層次，就係堅定地溫柔。我能夠堅定，因為我好清晰我嘅底線，我清晰我嘅位置，我能夠好溫柔，因為我聽到你嘅感受，我聽到你嘅需要。雖然我可能唔同意，我有唔同嘅睇法，但我感受到你辛苦，我感受到你委屈，所以我唔係站在道德高地一喊你做乜？你永遠都你成世都你點解？嗰啲操控性嘅用語就會大幅度下降。相反，我依然有我唔係委屈喎，我唔係討好你喎。我唔係去滿足你嘅需要喎，我依然有我立場，但係能夠一個好溝通嘅，辛苦你啦，多謝你啊！同時咧，我仲話走費喎，仲有好多個費喺度，咁而家點算好咧？咁嗰件事變得好溫馨喎，明明係我本來立着咗噶嘛，我真係答唔到聲，但係我能夠理解你都冇心嘅，係嘛？咁呢個就係有效嘅溝通啦。嗱，唔好睇小喎，如果你掌握到呢個竅門，你做生意會成功。得唔得？你建立團隊會成功，你婚姻感情關係會成功，同家人關係都會大幅度好轉，好嘛？好。嗱，而家係要安靜一陣，俾自己做深呼吸嘅，然後佢哋先可以回應到。唔係，因為即係嘅好多時就係嗰一刻個嬲爆係掩蓋咗所有嘢。你講得好好啊 ，Billy， 所以我哋要 training 咯，我哋要培訓咯，因為你第一次聽咧，你可能會話。我知啊，好正啊，我都想做到啊，但係我真係做唔到啊！嗱，冇人係天生做到㗎，任何 BB 都係㗎。呢個小男孩、小女孩，你搶走佢個玩具咧，佢都會佢都會發癲嘅，佢唔會話呢個係屬於眾生嘅，你攞去咯，萬般帶不走，即係佢唔會有咁嘅，所以我哋需要學習，我自己都唔得㗎。我都係一直係一個好多情緒、超級自我中心嘅人。然後10幾年前，我開始睇到自己嘅問題，我不斷同人撞板，於是我學習、再學習，不斷犯錯、不斷學習，修訂自己。已經慢慢發覺 OK 喎，有少少好轉喎，一齊努力。你做咩眼濕濕嘅？唔係眼濕濕。OK， 好呢個。OK， 多謝你。大家努力。係啦，咁就好。只要呢個地方語，周華山博士你講粗口啊，我好 hurt 啊！華山啊，我同你嘅書咧好有緣分啊！記得上一本自在 coach 咧，我有機會幫手插畫嘅部分啦。跟住今次你再出新書呢一個正念教練學，我又有機會可以 pay love forward 喎。咁我知道呢本書嘅收益咧係會全數撥端係作為慈善用途啦。咁我哋都買咗一批新書送俾觀眾。華山，你會唔會介紹一下你今次呢一本正念教練學咧？好啊，咁啊，首先多謝 Felicia。我上一本書佢幫我畫咗好多，佢畫畫好靚嘅，畫咗好多好 elegant 啦、好 cute 嘅一啲插畫啦。咁呢本書亦都好正，好多好靚嘅相嘅，你睇係一位攝影大師幫手影嘅嚇。咁我所以自己都好開心啊，即係出到呢一本正念教練學。咁其實呢本書咧係將我一生嘅功力都擺晒出嚟嘅，就係英文叫 The Art of Self-Coaching，Self-Coaching 即係自我啟導啦、自我開導啦，即係點樣我唔開心嘅時候係能夠有效地自我啟導、自我轉化咧 ？The Art of Self-Coaching， 正念教練，正念就 mindfulness 啦嚇，其實係東方嘅心學嚇，咁有幾千年歷史㗎啦，就係講正念呢個就好有趣㗎啦。只得而家正就上面一啦，下邊係止啦，即係靜止嘅止啦；念上邊就係金啦，即係今天嘅金啦，下邊就係心啦，即係一心一意止於今日嘅心。哇！所以中文呢個字好勁喎。正念呢個字咧，留意啊，一字啦，一心一意靜止於今時今日今刻嘅心，即係話我隨時隨地，就算我而家同你講緊嘢，我都有少少嘅留意緊我依刻嘅狀態。我係好緊張，個節目完咗未咧？啊，你覺得做得好唔好咧？我等等咧，即係我都留意我自己嘅起心動念啊，我自己嘅內在嘅狀態嚇。咁我就將正念呢套心學，其實東方
即係好嘅智慧嚟嘅，同西方嘅呢套教練去做一啲嘅整合，裏邊好多方法、好多法門係好簡單，一般人都睇得明嘅。讓我哋遇到困難嘅時候，知得點樣去療愈自己、轉化自己。咁裏邊好多方法我唔詳細講啦嚇，咁所以咧就好推薦俾大家啦。咁亦都多謝 Felicia 一路幫手撐場，做咗好多好有價值嘅嘢嚇。咁呢本書好開心啊！我哋今日第5日已經賣咗1萬本嚇，咁啊仲好好啊 ！Felicia 有撐場咧，又買咗一批，好似俾到一啲觀眾可以送俾你喎。係啊，咁今日啲書好順利咁樣咧，由 DP 嘅義工團隊咧送到去我哋將會親手將書送俾觀眾嘅鋪頭嗰度咯喎。好多謝 DP 嘅團隊啦，真係我聽到佢哋一路咁樣安排，唔係淨係送俾我哋嘛，送俾好多人噶嘛。咁所以想收到呢本書嘅觀眾咧，記住密切留意我哋送書嘅安排啦。小番薯。多謝晒華山你接受我哋嘅訪問啊 Thank you，多謝 Felicia，多謝 Billy。OK，Thank you，多謝 Felicia。Yes，thank you。OK，多謝 Billy。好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Yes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